我個名 Elsie Chan，我係呢個金門社區中心做學電腦嘅。我未學電腦之前咧，未接觸呢個Takescraft 之前咧，我係好煩惱啦，好憂慮啦，好擔心啦。我同人咧就個距離係好遠啦。感覺到而家咧個電腦科技咧好似火山爆發咁樣啊，好沮喪啊，唔知如何去適應啊。咁啊，自從我喺呢個Takescraft 嗰度學咗嘢之後咧，我感覺係唔同咗。我可以同朋友啦、屋企人啦互動啦、溝通啦，我可以傳相片俾佢哋啦。有乜嘢講咧，我可以同佢哋係微信咁互相聯絡啦。咁當有醫療信件嚟或者係嗰啲公司機構嗰啲英文信件咧，我係可以咧用Google 嘅軟件翻譯成中文。咁我係識得點處理，明白點樣做，變咗仲有咧就 email 俾朋友啦。影相各方面我學到好多嘢。而家學咗之後咧，我個人係完全唔同晒。我覺得我好開心，我好自信。我咁嘅年紀咧，77歲咧，我都已經學到咁多嘢。咁我係好多謝Takescraft 啦、Atul 啦、Mabel 啦，佢哋教咗我好多嘢，我好開心。而家我好開心。